話說啦，原來我同我老婆一齊已經10年咯，即係都唔經唔覺，即係人生有幾多個10年，原來我哋已經有10年一齊咁樣，跟住啱啱就慶祝嗰個叫咩啊求婚啊71啦，咁呢個咁容易記嘅嘅日子咁樣啦，跟住我哋就出去食咗個飯咁樣，跟住我哋都傾咗唔少咁樣，跟住我都覺得好搞笑嘅就係，即係我都回望翻，即係一齊咗咁耐就係，我發覺係。我都俾佢影響咗好多，即係同埋，我覺得呢個我哋嘅互相吸引，人與人之間嗰個緣分咧，嗰個互相吸引咧，係真係，我覺得係好神奇。我覺得你差唔多係冇得揀嘅，係啊，即係我嘅結論就係，即係你係會，你嘅潛意識係會被其他嘢吸引，即係我覺得係，我同佢有好多嘢係好唔一樣咯。即係我覺得我當初俾佢吸引，因為而家都係俾佢吸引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人情味嘅一個人。係好有人性、好有同情心嘅一個人，呢啲係我冇嘅嘢，而我覺得係我嘅潛意識就會揾一個咁嘅人嚟到去 balance 我，因為我係一個好似機械人啊，即係完全係一個我覺得我自己都幾黐線，即係一個好孤僻嘅人啦。跟住我係適合一個人自己做嘢，孤軍作戰，即係自己嚟到去做嘢嘅人。咁都 kind of 係解釋過而家係會做 trader 嘅呢樣嘢，就係。我基本上就係一個人，我完全唔需要同人溝通，即係我又唔睇新聞啊，我係真係好孤僻，我係完全好似一個孤島咁樣。咁但係因為我老婆，所以我嘅生活係多翻啲人喺度咯。即係我 kind of 我有一半嘅 social life 都係去喺度 organize 咁樣。即係我哋即係通常會去見啲咩人啊？即係一齊 group setting 咁樣嚟到去見人，通常都係去安排。咁當然我自己都會自己去約人食飯咁樣。咁係啊，跟住同埋我就覺得係，我都有同佢講嘅就係。我諗除咗父母之外，應該佢就係對我影響最大嘅人啦。即係如果我假設我哋係唔會離婚，跟住一直踩到最後啊，即係去到死嗰一日咁樣咯。咁即係我哋父母對我哋嘅影響，基本上係會慢慢咁樣飛歐，而取而代之嘅就係我哋嘅伴侶，即係我哋同佢相處嘅時間最多。即係我雖然會話，我覺得影響我最多嘅老師，其實係嗰啲死咗嘅人咧，即係例如係。佛陀啊、耶穌啊、亞里士多德啊，即係嗰啲哲學家，又或者係科學家同埋工程師咁樣，即係例如佢嗰啲工程師，即係總之係真理嘅發現者，我覺得係呢個世界上最偉大嘅人，就係佢哋發現咗電啊，例如係即係好似牛頓啊、愛因斯坦啊，發現咗光電效應啊，跟住又或者係去到之後 quantum mechanics 嗰啲嘢，令到我哋係有一個咁我哋現代所有嘅科技基本上係建基於嗰啲人。你就發現咗真理咯，就係嗰啲科學家，然後有啲工程師係將呢樣嘢工程師同埋企業家係將呢樣嘢變到平到大家都可以使用，即係你撳一個掣係可以有火，撳一個掣係有燈有動能，即係可以叉電用電呢樣嘢咧，係呢啲嘢全部都唔係必然，就係呢啲咁嘅人嚟到講完咗添，但係除咗呢啲人之外，其次就係我老婆啦，係啊，跟住我就係發覺，我都咁多年嚟都轉咗唔少，就係我覺得一開始我覺得我開始做運動係由我老婆開始帶起嘅，就係佢都係一個幾中意跑步嘅人啦。咁即係嗰陣時仲喺香港啊。咁我好似係受佢影響，跟住跑第一次步，即係人生跑第一次步。我仲記得非常之精彩，清楚嘅就係嗰陣時我住喺大埔，跟住我喺跑去大埔海濱公園咁樣啦，跟住好似跑咗3K 度咋，跟住跑到去海濱公園嘅盡頭啦，跟住我攰喺度撲街。跟住我好似嗰陣時一齊咗未咯，我唔記得啦。總之我就係話呢個係我人生最攰嘅一次咁樣。但係嗰次真係好深刻。跟住由嗰次開始，我基本上就係 keep 住跑步啦。跟住去到之後做 gym 啦，即係我覺得呢個習慣可以話係由佢嚟促成。即係所以我而家身上嘅腹肌其實係拜佢所賜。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影響咯。即係有睇得出嘅嘢。即係我就睇得出有我哋呢段關係我會值得好感恩嘅嘢，就係有好多好正面嘅影響，因為同埋即係例如，我都係一個非常之孤寒嘅人啦。而佢咧就，我覺得俾 tips 呢樣嘢咧，對於我嚟講係天方夜譚，即係喺我識佢之前。咁但係咧見到佢係成日都會俾下 tips 咁樣之類，跟住都令我改變咗，就係我覺得，咦係喎，其實你去俾一個 tips 嗰間
嗰間餐廳又好 whatever 都好，即係其實係助長咗佢成功。即係如果你係覺得佢嘅產品又或者佢嘅服務好嘅話，咁其實你係應該獎勵更多嚟到去俾佢一個信息，就係你應該繼續做落去，因為我中意你。其實對我自己都有利噶，即係佢可能冇咁諗啊，但係對我嚟講，我係會咁諗啊，就係即係如果你中意嗰個產品，你中意嗰度食嘢嘅話，咁你應該醒佢多啲錢喎，就係你要繼續做落去，咁我先繼續有得食噶嘛，係咪先？就係呢個係一個雙贏嘅局面嚟噶嘛，即係我就喺佢身上學到呢啲嘢咁樣，跟住當然仲有好多啦，跟住就係去咗英國啦，生咗2個仔啦，跟住我琴日同佢傾嗰陣時咧，跟住佢都話即係我同佢講呢啲嘢啦，跟住佢都話係咪我都冇點理你啊之類咁，跟住佢都話唔係，又好似唔係喎，我明明請咗你嚟英國，跟住同佢生咗2個仔咩？因為呢2個都係我當初係極唔願意做嘅，就係我覺得生仔嗰時咧，我仲好記得好清楚嘅就係咁佢嗰啲叫咩啊？穿咗羊水，跟住咧係咪穿咗羊水都唔記得咗啦。總之就係即係準備去生咁樣啦。咁嗰陣時咧我哋住嗰啲 apartment 嘅，咁嗰架車咧就唔係住喺屋企樓下嘅，咁就要行2個字之類咁樣。跟住我行過去嗰陣時，我係好撚灰嘅，我記得好清楚，就係我好唔想生仔，即係好唔想接受，即係多個細路咁樣，我覺得好撚出煩。即係我覺得我當時我諗嘅嘢就係，不如我而家走去俾車撞死咗佢，係啊，跟住佢就揾唔到我啦。咁就睇下你點搞。即係我嗰陣時係我咁諗，即係咁當然係一個即係持續咗一陣嘅諗法啦。即係但係我嗰陣時的確係有咁諗，但係即係有。我仲記得當陣時嘅不願意啊，就係仲記得頭嗰幾個月嗰陣時，我都好唔中意對住我個仔，我就覺得好撚煩啊嗰樣嘢啊。咁當然而家就好中意佢啦。咁即係但係呢啲都係 hindsight bias 嚟嘅，即係好似嚟英國都係，就係我當初都係好唔願意嚟嘅，就係去到機場嗰時我都喊嘅，即係我一個咁嘅機械人我都喊啊，即係就係，但係而家 end up 都好好啊。咁但係咩都好啦，總之你娶到一個適合你嘅老婆，同埋一個唔適合嘅，你個生命係真係爭好遠。跟住，因為我最近都同個 friend 傾偈咁樣啊，跟住佢就話佢個老婆咧就而家就唔願意翻工啦。咁佢哋而家咧基本上就係負緊債嘅，因為即係之前即係黑人嚟啊嘛，啲 nigger 唔識用錢啊嘛，跟住就係咁喺度使好多錢咁樣啦。跟住而家負緊債，咁所以咧佢哋而家就參加咗一個嗰啲即係點樣清除債務嘅計劃之類咁樣。總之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哋而家窮撚到窿，咁但係佢老婆咧都唔願意去做嘢喎，咁就喺屋企喺度 hea 咁樣咯。咁所以咧佢而家基本上咧就係佢喺屋企又做嘢啦。亦煮飯亦都係佢煮啦，佢老婆亦都唔煮啦，咁所以佢就覺得即係好撚吹撚脹咁樣，跟住佢就話即使係咁樣，又唔俾佢屌喎，係啊，即係佢呢個就係佢講嘅重點，就係即係佢講嘅就係個老婆又唔撚翻工，又唔撚煮飯，仲要唔俾我屌，咁到底想我點啫？即係你去到咁樣嘅話，咁其實就係好惡劣。咁我唔知啊，我唔知你知我點。咁即係我想講嘅嘢就係一個好嘅婚姻其實都真係完全唔係必然，係我都聽過好多好 disturbing 嘅故事，咁都喺我身邊發生嘅，咁就係即係都覺得呢一切都唔係必然啦，而覺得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好彩咯，而我覺得點解我睇呢段關係啊，呢段婚姻之類，點解會睇得咁好啊？就係我覺得好似好大程度上其實都有運氣嘅啫喎。係啊，你點樣嚟到去睇你嘅生活？係咪我自己變咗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肯定。就係你境隨心變啊嘛，就係你一個人個心變咗，到底唔係應該係話你個心境到底係由環境變咗而變啦，定係調翻轉咧？就係你嘅心變咗，環境而變咧？即係我覺得未必係有一個好似一個雞蛋同埋雞邊個生先嘅問題。即係我覺得好似係冇一個絕對喎，可以係你嘅生活環境變好，然後你嘅心情變好。因為我覺得我而家嘅生活係可以話係無可挑剔嘅喎，就係有咁多個自由。就係我覺得主要就係因為有錢，就係其實你唔使返9至6，係真係同絕大部分人都好唔同，係唔應該係話唔需要愁錢呢樣嘢係好難令到你心情唔好喎。但係當然都唔係啦，亦都有好多人係有好多錢，比我有錢勁多倍咁，但係亦都可以好惆悵咁。但係我好似冇呢個問題咁，所以到底係環境好令到心情好，定係心情好變到環境好咧？我真係唔知。我比較偏向係覺得係環境促成嘅，即係我比較相信係其實係咪咧？我都唔知。即係馬克思佢就話一個底層建築，唔係上層建築，唔係喎。佢講咩啊？總之就係經濟
就係你嘅底層建築嚟到去建立你嘅上層建築，即係你嘅腦袋咁樣。屁股決定腦袋係，就係你坐咩位，你喺咩 situation，你嘅環境就會塑造你。我係比較相信呢樣嘢嘅，即係我覺得你用你嘅意志嚟到去嚟到去可以話係催眠自己離開你嘅現實係好困難嘅，唔係好實際嘅。咁就咩都好啦，咁就係有少少嘅感想啦，就係咁樣。我覺得一段好嘅婚姻咧，好大機會係離唔開錢嘅，應該係話破碎嘅關係，好大機會都係同錢有關啦。即係我覺得錢，嗰啲人話錢係買唔到開心啊 ，fucking bullshit。即係我覺得錢咧其實係等於氧氣嘅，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已經夠晒氧氣嘅話咧，係冇錯，佢係完全冇撚用嘅。咁但係如果你冇氧氣嘅話咧，基本上你有氧氣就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問題。而大部分人都係冇錢噶嘛，咁所以你話錢係唔重要咧，對於大部分人嚟講咧，呢樣嘢係唔成立嘅。錢係好有用 ，OK， 即係基本上你。佢唔能夠買到開心，咁但係佢可以買走一啲唔開心啊！呢個先係重點啊嘛！即係我諗絕大部分人對生活最大嘅抱怨就係要揾食，係咪先？咁你嘅食係點嚟咧？咁就係你嘅身體。咁所以你人生最大嘅問題其實係嚟自你嘅身體嘅。如果你唔使揾食，你想象下你個生活到底係變成點？你少幾多嘅麻煩係咪？即係我覺得唔使返工呢樣嘢係你一旦試過唔使返工，你冇可能會想返轉頭，係即係因為實在太爽。就係而我覺得一個穩定嘅家庭，一個穩定嘅關係，你冇咗呢樣嘢嚟到去做 baseline 嘅話，基本上係好難維持。所以我覺得似乎最重要嘅嘢咧係你真係要揾錢，跟住同埋你要識掙錢咯。因為呢兩個係唔同嘅技能嚟啊嘛。即係你識揾錢，無非就係即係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啦，就係你創造價值，為人創造價值啊嘛。咁你要將個 focus 放喺其他人身上，放喺你嘅客戶身上，就係即係 in case 你係做老細嘅話，你就係咁諗啦。咁即係打工嘅就係另外一套遊戲咧，就係你 please 你嘅老細，係你幫佢含撚都得噶啦。總之係令佢開心咁就得噶啦。你做唔做到嘢係其次。咁但係如果你做老細嘅話，你要做嘅嘢就係你要 focus 喺客身上啊嘛。咁你要點樣嚟到提供到一啲好嘅 value 俾呢啲客咧？咁無非就係你做嗰樣嘢做得有幾好咯。咁所以嗰啲人喺度話咩 follow your passion 啊 ，total fucking bullshit。即係如果你嗰樣嘢係即係做得好差嘅話，咁其實你唔會揾到錢，跟住你又會好沮喪嘅喎，好 likely 地。咁你就算係你好 passionate 做嘅嘢，之後都會即係當佢變做你嘅工作，而你唔做咯，你唔係做得好好嘅時候，你甚至係會丟失埋你嘅興趣添。咁所以係一個好危險嘅 path 嚟啊！我覺得即係以前嗰啲人成日都會鼓吹嘅就係、即係我好似我自己都講過，我覺得我要長自己嘅嘴，就係、你唔好揾你嘅 passion 嚟咗做，即係除非你嘅 passion 你係做得好好，而且已經揾到好多錢，咁你係即管變做工作啦。但係都有機會，即係你做下變做。即係當你變做返工嗰時，可能會另外一回事。不過咩都好啦，即係我覺得掙錢就係、亦都唔係好多人係 comfortable with 呢樣嘢。我發覺就係、好似我啱啱講嘅就係、嗰個黑人嘅夫妻咪就係佢就係唔中意掙錢咯。即係我仲記得我個 friend 仲提到嘅就係佢老婆嘅阿爸定阿媽死咗之類咁樣，跟住總之留咗幾千磅佢哋，跟住咧佢哋就係。即係我朋友咧，佢就諗住去即係攞啲錢去旅行啊 whatever 咁樣啦。咁但係咧，佢老婆係使撚晒錢佢。即係你點樣去使錢？兩公婆如果唔協調嘅話，咁其實都係會爭好遠。即係使錢喺唔同嘅地方，呢個錢其實係摧毀關係，我覺得最大嘅一個原因嚟嘅，可以話。即係錢，無非係咩啫？咁就係大家慾望啫嘛。你個慾望唔一致，其實係會好大鑊咯。即係所以我個朋友佢都話，佢之後可能會去 solo trip 咯。即係掉低佢老婆咁。咁你想象下嗰段關係之後會點啊？即係好難搞嘅。即係我覺得你要有一段好嘅關係咧，其實你係。最重要嘅其實你係要有你嗰個價值觀係要差唔多咯，即係一啲重要嘅價值觀你係真係唔可以 compromise。係你揾一個衰嘅人同佢一齊，其實衰撚過你自己一個人咯。我覺得係有啲人喺度話即係老虎蟹都要結婚啊，即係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啊，完全係 bullshit 嚟嘅。即係你揾錯人嘅話，其實衰撚過你一個人啦，大佬。即係佢即係好似撐船咁樣，如果你兩個人唔係撐緊同一個方向嘅話，咁其實你係邊度都去唔撚到嘅。即係你衰過你自己，你慢慢撐都好過
佢倒轉同你撐嘅撲你一街啦，即係你揸住個車兩個軚盤，屌你老母係咪邊度都唔使去啊？如果大家唔係行嗰個方向，其實好大鑊嘅喎。咁所以即係好似我個 friend 佢都話，一開始俾佢老婆吸引咧，就係即係咁瘋狂搏嘢咁樣，即係咁你搏嘢呢啲，你好快會飛歐噶嘛，大佬人係好老噶嘛，即係你而家搏得好爽好味，咁搏到40歲嚟，我唔知你搏唔搏到咁耐啊？跟住你呢樣嘢會走喎，即係你個樣，你去到40歲，你當女人真係紅酒咩？屌你越擺越靚啊，越擺越值錢啊，當女人係古董啊，唔係咁樣噶嘛，即係呢啲嘢唔 last 得耐嘅，即係我覺得 last 得耐嘅就係。我覺得我結婚前我都有諗過，就係點解我要同呢個人結婚咧？我覺得我諗咗幾條問題啊，一開始，我好似諗咗3條，但我而家淨係記得2條咁樣啦。第一條就係你同佢一齊開唔開心？當然係啦。咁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咁我覺得呢條係最重要嘅問題。即係如果你連呢條都答 no 嘅話咧，即係我覺得你結婚係為咩咧？我唔知啊。即係除咗為錢啦，可能係又或者俾阿爸阿媽逼之類咁樣。跟住我覺得我問嘅第2條問題就係呢個人到底會唔會係一個好嘅媽媽？我嗰陣時答係。而家證明咗，我覺得 turns out 係咯，即係我覺得係我冇睇錯咁樣。咁但係呢樣嘢其實係可以我睇錯噶嘛，即係結婚前可以係一個樣，咁但係可以係假噶嘛。即係呢啲你好景嗰陣時就 OK 啫，咁可以係唔好景，即係人係會變噶嘛。咁即係我覺得係幾好彩嘅就係 end up 都即係中咗咁樣，係都仲維持到咁樣。咁我就覺得唔知啊，因為我同我個表哥係 best friend 嚟啦，即係跟住我同佢係同一年開始一齊嘅，即係同個女朋友一齊10年咁樣啦。跟住佢哋而家就開始搞結婚咁樣啦。咁我就喺8年前就已經求咗婚，跟住我而家仲生埋2個仔添，即係我就睇到即係好唔同嘅軌跡咁樣，即係唔係話比唔比較嘅問題，純粹係覺得即係都幾有趣嘅就係，即係我係咁早結婚，跟住即係我同老婆傾偈嗰陣時我都話。原來我哋求咗婚，即係我同你求婚8年前啊！屌你，我嗰陣時24歲啫喎，點解我嗰陣時會做埋啲咁嘅嘢？即係而家諗翻都覺得幾撚黐線，就係其實我嗰陣時都係幾天真無知嘅，即係可能都係一件好事啦。即係如果我覺得結婚呢樣嘢咧，求婚呢啲嘢咧，其實係一時衝動嘅咋。即係你係如果你仔細咁諗過嘅話咧，你係會覺得係搏唔過，即係。我唔知我對其他人係點樣，但係對於我嚟講係咁樣嘅，就係如果我係仔細都諗得好清楚呢樣嘢到底值唔值得做嘅話，我係會答 no 嘅，因為你結婚個本質就係咩啫？咪就係嗰張紙咯，即係同埋宣佈俾啲朋友睇咁樣，咁就係咁啫嘛。同一段關係一啲關係都冇，同一段關係嘅本身係一啲關係都冇，即係我覺得一段關係嘅本身係你2個人嘅價值觀。你2個人嘅價值觀係咩咧？就係你哋2個嘅慾望到底係咪一致？到底係咪想行一個方向？同埋喺我覺得更重要嘅係第2樣啦，就係當有唔一致嗰陣時，又唔開心嗰陣時，你真係唔識咁面對。即係你面對爆鑊，其實係重要過一齊開唔開心。即係如果即係你嘅對方同你即係每一次爆鑊咧都搞到好金嘅話咧，咁其實係。你即係除非你本身係好享受呢樣嘢，如果唔係都係搞唔掂。即係覺得係我凡事咧就係諗咗衰嗰邊先嘅，通常就係爆鑊嗰陣時點樣處理。如果係可以忍受得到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可以行落去。因為你終會去到一個 point 就係你真係好頂唔順，就係佢有啲嘢咧你係改唔到噶啦，唔係佢有啲嘢你係改唔到，而你都係一樣，你都係唔會改嘅。應該係話。你結婚你就要面對一個現實嘅就係，呢個都係我結咗婚咁耐學到嘅最大功課，就係你冇可能改變對方，係，而你大概都係唔會改變嘅。咁所以喺大家都咁硬頸嘅情況下，你到底能唔能夠忍受到對方一啲佢唔會改變嘅嘢咧？如果你唔能，即係如果我要再問自己，呢一刻會唔會再結婚？假設我而家未結婚啦，我會問嘅係自己咯。呢個係我問自己嘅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面對對方係？有啲嘢係唔會改變噶啦，你要接受呢樣嘢。即係如果有啲人係會答 no 嘅話咧，其實係唔係好適合結婚嘅喎。我覺得係喎，即係結咗婚咧係盞離婚咯。即係因為你冇呢個覺悟嘅話，咁其實你係會行得好辛苦啊。就係你住咗一齊，將會係有更多嘢
係你會睇唔順眼。即係嗰啲人喺度講話love solve everything 啊 bullshit，即係你係睇得迪士尼太多，就係冇可能嘅，就係愛係解決唔到好多問題嘅，即係唔係應該係話愛係完全冇解決到問題咯。我覺得準確啲嚟講就係佢純粹係你段關係嘅 leverage，即係愛無非係咩啫？咪就係你幾咁你幾咁 attach to 對方啊！即係我覺得就係你點樣冇咗佢唔得。而呢樣嘢咧，如果你段關係係好正嘅話咧，然後你又好黐住佢，好 attach to 佢嘅話咧，咁你段關係咧就會更加爽啊！係啊，我覺得就係咁。而調翻轉都係一樣，就係如果你段關係本來好撚閪，然後你又好愛佢，令到你冇咗佢唔得嘅話咧，咁呢段關係咧就係一個悲劇啊！基本上就係可以拍劇添，就係即係好似愛上渣男嘅嗰啲遊戲，你好憎佢，然後你冇咗佢唔得，你嘅頭腦背叛咗你咁樣，咁其實係一件好撚大鑊嘅事，即係我唔知啊，就係，但係有好多人享受喎，咁所以你話佢唔得咩？佢都不知幾過癮啊！即係都身邊都有唔少咁嘅例子，咁就係咁樣先啦。